多謝各位家長啊，你哋好踴躍支持嘅。我諗唔單止係即係嚟呢度睇嘅即係參加工作坊嘅家長啦，可能喺即係百忙之中，可能喺屋企都有睇書嘅家長咧，佢哋都會有得着嘅。今日我哋都會有錄影喎，因為有啲家長可能佢撞咗返工時間，佢都想即係了解多啲嘅，咁我哋都會睇返個影片嘅。不過我哋就係喺個工作坊我講嘅部分咧就會有啫，陣間咧我哋會有一啲嘅可能分組嘅時段咧互相分享嘅話，我哋就唔會錄影嘅。咁大家自由發揮啦，暢所欲言咁樣去講啦。好，咁我哋可以去我個 PowerPoint 嗰度先。好，咁頭先陳老師有問到喎，邊個已經睇晒1至38頁嘅？都有係咪？成本咧？未睇過。呢本書咧其實係我咧喺生 BB 之前咧，我而家個女就10歲啦。生 BB 之前咧就買咗嚟睇嘅，我同老婆一齊睇嘅。咁但係咧可能好耐都冇再睇翻本書，而家再睇翻嘅時候咧，我都去檢查下自己有冇做好咧。呢6個 A 嘅我有冇做得到咧？同埋而家個小朋友成長10年啦，佢係咪都跟住呢個6A 成長到咧？咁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我嘅回顧嚟。咁但係唔緊要嘅，大家可能而家先至睇嘅話咧，都可以睇下嘅，因為佢仲有漫漫長路噶嘛，係咪啊？佢可能10年之後可唔可以實踐到個6A 嘅呢個理念喺當中咧？咁大家都可以10年之後就再檢視下啦。好，咁我哋睇睇或者我自己撳都得。好，咁我哋睇下今日咧，我哋主要講咧就係第一個 A， 就係接納。6A 我哋都會睇嘅，但係我哋咧今次有個重點係接納先，因為我哋唔單止係呢一次，我哋其實諗住4月份或者之後咧，我哋都繼續會講嘅。希望大家都繼續踴躍支持啦。咁就得啦。好咁第一個問題問下大家，最常同小朋友講嘅口頭禪係乜嘢咧？會唔會係以下呢啲嘅句子咧 ？A 就係我數到3你就要點樣做啦。第二個啦，快啲去瞓。第3咧就係我好愛你。第4咧就係你好叻啊。你係邊一種嘅家長？你係個口頭禪成日掛喺口邊嘅，你知唔知咧？大家自己心都有數啊。A 有冇邊個係會用過或者成日都用嘅？我數到3，你就要做啲乜嘢啦？都有坦白俾啲掌聲，呢啲家長幾位家長。好 B， 快啲去瞓。我都經常講嘅，因為瞓完之後咧就係我嘅 me time 我就 me time， 我都有自己工作嘅時間嘅。佢瞓咗之後我先做嘢嘅。C 啦，我愛你，有冇邊個家長都有？都有喎。D， 你好叻。hello， 阿葉求生 ，hello， 下次可以。可以俾個貼紙佢哋先。好，我哋啱啱先開始嘅咋，再講多次好咁我哋心理測驗我哋咧試下去睇睇，其實每一種嘅句子背後咧係邊一類型嘅家長咧？可能比較似嘅呢啲心理測驗都係未必係完全作準嘅咁大家可以做個參考。第一個啦，如果你話數到3嘅話咧，咁其實咧係一個叫強勢型嘅父母喎。咩叫強勢型咧？就係你嘅訂立嘅規則嚟嘅，呢個係佢一定要跟好似一個命令嚟嘅呢度咧會睇到就係你其實都希望佢做得好嘅，係咪啊？你啲指令嗰啲其實都係對佢好啊嘛，唔會害佢啊嘛。但係咧你就要係逼佢啦可能佢唔聽話嘅時候咧，你越嚟越惡係咪鬧佢或者係其他，總之佢一定要做到啦。但係咧有個建議咧就係唔係我講嘅即係呢啲都係教育心理學家去講嘅。就其實你可以唔使硬班喎，呢一個唔係一個軍隊喎，係咪啊？你唔係指令緊嗰個士兵要做啲咩？你係上司咁樣指令佢，佢係你嘅小朋友嚟喎，係咪啊？你可唔可以用一啲愛心或者用一啲幽默感？你都係想佢做好嘅啫，係嘛？你可以轉個態度去對待佢咧。好，第二個啦，快啲去瞓。頭先我講少少，瞓完之後就係你嘅 me time 其實就反映到你咧就係咩啊？自我意識係比較強烈。其實佢都唔想瞓，你要逼佢瞓。係咪？佢都好慘嘅喎，瞓唔着，喺度點嚟點去。其實你可以同佢一齊同行喎，你會唔會咧可以同佢一齊閱讀咧？等佢瞓覺嘅時候咧，亦都係培養到個心情咧，就咪逼佢瞓咧。好，第3個啦，呢個我愛你都幾好喎，呢個係咪啊句子？但係咧，如果背後咧如果用得唔好嘅話咧，你話乜嘢都愛佢，我好愛你㗎，係嘛？但係口頭講啫，你冇行動嘅，即係呢個咧就話。你有時咧可能會心軟嘅喎，即係可能小朋友佢咧做任何嘅嘢嘅時候，你都好擔心，
你放唔低，唔會放手，好似下邊有幅圖咧就踩單車，我就諗翻起咧，一開始我女學踩單車嘅時候咧，我都會扶住佢，但係結果咧係點啊？佢係學唔識嘅，你係依靠咗我，但係跟住我放手嘅時候咧，佢就算跌咧，佢都唔會跌得點樣嘅，其實佢都好慢㗎嘛，啱啱學。但係你放手嘅時候咧，佢先學得識。學到而家咧，我係即係嗰陣時去踩單車咯，我喺後邊跑啊，咁佢又踩得好快啦，係咪啊？咁我又變得好 fit 喎，咁因為我喺度跑啊嘛，練跑，咁啊，但係而家我跑唔到啦，跟唔到佢啦，但係你要去學識放手嘅話，佢先會成長喎。好，最後啦，你好叻，呢句説話咧講得到嘅家長咧就係理性型啊，你對嗰個小朋友係好有信心喎，咁亦都佢會對你有信心，因為你會欣賞到佢，揾到佢一啲發光發亮嘅點喎，就好似我小朋友呢個我女嚟㗎，嗰陣時係2歲啫，但係讚咗佢一次之後咧，哇你識幫手拖地真係好啦，你估佢會點咧？係啦，每次日日咧做完嘢之後咧，佢就話我要拖地，咁我話你不如去玩啦，我唔玩我要拖地，佢覺得係有成功感啊，有人欣賞到佢呢樣嘢嘅時候咧，佢點辛苦都好咧，佢唔覺得辛苦，就喺度不停咁拖地啦，好嗱，咁我哋睇下。咁我哋就翻返轉頭啦，就係諗翻就係咩叫理想嘅父母咧？理想型嘅父母係點嘅咧？咁但係我喺下邊就係括住咗有啲字啦，就係呢個理想係你自己想啊，定係小朋友自己想咧？即係當中我哋點樣去有一把尺去諗咩叫做好嘅父母咧？咁其實聖經嗰度都有講一句嘅，我哋不如一齊讀啦。教養孩童，使他走當行的道。就是到老他也不偏離，咁我哋呢度咧有個詞語就係咩叫教養咧？教養嘅話係咪單向咧？我哋就叫佢做啲乜嘢就係好咧？咩叫做當行的道咧？呢個係跟邊個嘅道咧？邊個先係為之啱咧？咁我哋就睇呢本書啦，我哋進入都中意睇到呢本書啦。咁頭先問咧就大家咧就好熟喎，係咪啊？咁陣間都有啲小測試喎，睇下大家熟唔熟呢幾句子啦？咁介紹翻個背景先。咁呢位咧就係作者啦。咁佢係麥道偉博士。咁佢嚟自美國嘅，但係佢其實咧就係好有經驗啦。咁佢咧就係07年嘅時候將佢嗰套嘅理論咧就係帶嚟香港。翻到先。當中咧香港咧其實就成立咗呢個6A 嘅協會或者品德教育協會。當中就係請到佢都嚟過香港講座嘅，咁而家仲在生㗎，全球咁樣都去講座，咁所以咧令到好多人咧都認識個6A啦。6A 係乜嘢咧？我哋睇下呢幅圖啦。呢度咧我哋會由下而上咁樣睇喎，有6個詞語啦，第一個咧就係接納，第二個咧就係讚賞，跟住咧側邊有2條柱就係關愛同時間啦，上邊咧就係責任同埋權威啦。咁我會揾翻呢個本書入邊度講咧，就係下邊嗰層咧，呢4樣嘢咧，其實係一個建立孩子嘅親密關係，係個根基嚟嘅。根基就好重要喎。跟住上邊嗰度咧就係權威同埋責任咧，就係個頂嚟嘅，用嚟遮風擋雨嘅，就係對佢哋咧有呢個管教同埋約束啦，立一啲嘅界線，同埋咧係要佢哋做一啲負責任嘅人，但係唔可以本末倒置喎，唔可以調翻轉喎。係有個次序性嘅，即係會講解下，即係所以個根基咧、個接納咧，我哋陣間會講嘅就係好重要啦。你冇經歷過呢個咧，你唔可以跳上喺上邊嘅喎，係一個次序性嘅。好，咁我哋就要對正個目標啦。我哋希望咧小朋友係培育佢個品格，多過淨係睇佢個成績佢嘅即係攞幾多個獎喎。好嗱，咁我哋睇下試下諗下呢條公式咯喎。咁大家咧可以睇下上面先，管教。大家而家都講管教啊嘛，教我哋嘅小朋友，但係減咗呢個嘅親密關係，你覺得係配咩詞語咧？個小朋友你睇下個樣會係點㗎？開唔開心？唔開心，唔開心一個程度係點啊？對於你嘅一啲管教一啲命令叫佢做啲乜嘢，佢會點啊？聽唔聽話？唔聽話啦，唔聽話我哋有個詞語咧就係叛逆即係可能咧佢唔聽話一個地步，可能佢細個仲喺屋企就發敏陣，但係大啲嘅時候咧佢會點啊？離家出走，唔聽話嘅佢有手有腳，佢自己開門自己走啦，係咪？我哋追都追唔到佢翻嚟。好，但係調翻轉啦，我哋管教再加埋呢個親密關係會係點啊？就好好多啦，你見到佢會有一個嘅自信啦，係咪啊？
佢回應翻你嘅。就算佢唔同意嘅話，佢都會同你講點解唔同意，因為佢知道你都會聽嘅，係嘛？大家會交流下啦，好似一個朋友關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留意一個公式啊，咁我哋一路落去睇下啦。接納咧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建立一個安全感同埋自我價值。咁我哋睇下第一頁第一頁有一句説話嘅嚇，大家睇下兜翻，邊個有帶書嘅話可以抄到呢個第一頁呢一句子填充啦。咁如果答啱，最快舉手啊！揾到嘅話，哇揾到非常之好啦。黃楊媽咪好快手啦，識背係咪？咁快嘅咩？好，可唔可以俾支咪或者係就咁講啦？就咁講。好。你可以去貼一個貼紙。係。但你絕對都不要一個小孩。係孩子或者小孩都得呢個只好俾掌聲，黃楊媽咪咁咧呢句句子佢因為翻譯所以咧好似同我哋中文有啲唔同，但係我哋 get 到嘅意思係乜嘢？你得人，唔到邊個啊？唔到你個小朋友，因為佢日日都對住你，係嘛？我而家做校長啊，我咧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到而家我9月份到而家咧，小朋友都問，因為真係校長嚟㗎，佢都疑問嘅，因為未嚟過學校。佢話校長唔係咁嘅喎，我學校個校長咧好有威嚴喎，係嘛？咁會鬧人嘅喎，點解你唔係咁嘅咧？或者可能咧佢會覺得，校長應該好忙喎，點解你屋企唔係咁嘅？你會咁樣同我講翻。我嘅屋企嘅人都好識㗎嘛，我唔會將工作帶翻嚟，喺佢瞓咗覺之後我先做嘢嘅。咁佢咧都會覺得你講任何嘢咧，佢應該都會相信你講嘅喎。但係咧有陣時我哋對小朋友嚟講咧，我有陣時咧都做得唔好，應承咗佢嘅嘢我都冇做到㗎嘛。係嘛？咁佢就會睇得清楚你話，咁都係校長，你都講到唔算數嘅，係嘛？我好大壓力啊！越嚟越大壓力，因為屋企入邊咧會有老婆，亦都有仔女去監察我，咁所以我哋唔到人，係咪啊？我哋亦都唔需要佢喎，因為我哋就係一家人㗎嘛，係嘛？我都有我做得唔好嘅地方、軟弱嘅地方，我可以同佢講，佢亦都可以同我講，係咪啊？咁所以咧，即係你對呢句句子嘅睇法係乜嘢咧？其實就係咩啊？一個信任感，一個安全感啊！頭先講嘅你咧都會將你嘅傾心吐意咧就同佢講，佢亦都會同翻你講嘅時候咧，就建立咗一個信任啦。好咁我哋睇下呢一層嘅話咧，其實就係無條件嘅，唔係因為佢做咗啲乜嘢唔係佢點樣叻你先接納佢喎，係嘛？其實咧，每人都有一啲缺點嘅當我哋咧去到接納人哋之前咧，其實你都應該要接納咗自己，係嘛？我都可能有啲做得唔好嘅，我都請我女都要即係可能即係包容我啦，係咪？我曾經都應承咗佢冇獎到佢嘅一啲禮物，可能我都要咧負翻責任喎，係嘛？咁佢咧先至會覺得原來我同你都係平等嘅，佢先會將你嘅話語咧都擺喺心入邊，都會好似你一樣就係承擔翻自己嘅責任，講翻可能做錯嘢咧都會講對唔住啦。好咁如果被接納嘅話咧，好似一棵樹咁樣喎，我哋可以咧令到小朋友係有呢啲嘅價值或者呢啲嘅感受嘅，包括就係佢會積極啲喎，因為佢唔係單止做咗啲乜嘢你先獎佢喎，我就記得咧有一次我女係第一次參加啲朗誦比賽嘅，咁當然嗰啲朗誦比賽就豬肉獎嚟嘅，即係俾錢就應該有獎㗎啦，但係我哋咧就話咧你咧去參加比賽，參加完之後咧你咧就有雪糕食。咁佢咧就問咗一句説話就係：我係咪攞咩獎或者冇攞獎你都請我食㗎，都獎我㗎？咁真係我係話係啊，我哋都會獎你㗎啦咁佢咧真如是者，真係食個杯嘅雪糕嘅時候咧就好開心喎，就唔係單止佢係攞獎或者冇攞獎喎，因為我哋係乜嘢？縱使佢跨出佢第一步，試下即係嗰陣時係3歲嘅，即係嗰陣時咧佢都好驚因為嗰陣時疫情疫情嘅關係咧，好少見人但係疫情之後我哋就即刻報啲比賽嘛。佢第一次見到人，但係佢喺1至3歲之間咧，其實係好少接觸其他人或者公開場合。其實佢跨出第一步，係咪？每人都有第一次喎。咁但係我哋欣賞佢嘅一個努力啦。咁所以佢咧就會覺得繼續努力嘅時候咧，咁佢對於即係見下大場面去講誦或者係佢有學小提琴嘅，去演奏嘅時候咧，佢都唔驚啦。亦都唔在乎就係我哋點樣睇佢攞到啲咩成績，佢在乎我哋大家咧都互相有欣賞喎。好咁我哋睇下我個女就煮一餐飯
咁啊有一次咧，佢咧就喺度切即係有疫情嘅時候冇乜嘢做，但係佢又要交功課喎，即係網上啲交功課又要拍片喎，咁啊喺度切啦。但係切下嘅時候咧，切得唔好喎，即係唔好似我哋大人咁咧切得咁靚咁啊！但係咧第一開始嘅時候咧切得唔靚嘅時候，我哋會唔會 stop 佢咧？就話咁樣都做唔到㗎或者切得咁核突㗎咁樣，會唔會講呢啲説話咧？都係第一次嘅，係嘛？同埋咁細個人仔，佢肯做已經好好啦。但係之後咧，你見到佢成盤點啊，全部切晒即係你會見到就係其實我哋有冇一下子即刻係潑冷水咧，定係俾緊機會佢咧？呢個好重要所以我哋咧就睇到第7頁啦，大家就幫我揾啦睇下第7頁流孔野格又係咩嚟嘅咧？邊個最快？有啦志婷方面。係我們需要做的是改變。係啦改變我哋嘅生活方式。有時我哋好急，好快就想完成啦，因為拍片嘛，我唔單止一份功課㗎，嗰陣時乜嘢都拍片㗎，好辛苦同埋嗰陣時又要升小學教好多嘢，咁想快靚正。但係小朋友係點啊？佢第一次做係嘛？第一次切嘢。你想幾完美咧？我哋諗翻我第一次煮飯嘅時候咧，打隻蛋，打下咧隻蛋係跌落地下嘅，係嘛？即係我哋大家都會有第一次嘅時候咧，我哋會唔會改變下我哋嘅生活方式，可以慢少少咧？我哋睇重嘅唔係佢做成點樣或者個結果，喺個過程入邊咧，有冇俾時間去摸索去到做咧？即係呢個好緊要喎。當我哋咧去翻轉頭嘅時候，我哋代入翻個小朋友嘅角色啦，係嘛？我哋咧翻去佢嘅角度嚟睇嘅時候，我哋經歷下感受下佢嘅感受啦。好咁啊，最後啦，就係如果調翻轉就係我哋冇接納嘅話，會點咧？咁小朋友咧其實好多嘢唔敢嘗試因為怕俾人鬧或者可能佢好介意人哋嘅睇法，好容易就會有情緒啦。但係原來佢咧做得好唔好咧，我哋都會接納佢嘅，都會包容佢嘅，咁佢就好放心啦，就唔會驚有時我哋可能咧，其實唔接納個小朋友，其實我哋都過唔到自己個關。特別我同太太咧本身都係老師啊嘛，咁成日都聽到一句説話咧，就話：哇，個小朋友佢嗰個嘅成績咁差，佢爸爸媽媽識唔識教㗎？我都見過家長，咁我去見家長做緊咩啊？喂，你個爸爸係校長喎，都唔識教，咁好大壓力喎。其實嗰壓力係嚟自乜嘢？嚟自自己自己冇面就會逼個小朋友，你起碼都要80分啦，80分都唔夠因為我係校長啦，要90分啦，係咪？我係將我嗰個諗法，我嗰個面子咧加喺佢身上，但係逼到個小朋友乜嘢？逼到盡咯，係咪？100分先得，係咪？因為我冇面，咁佢唔係㗎嘛，係嘛？咁所以咧呢啲咧都會咧形成到就係我哋都接納到自己，點樣可以叫個小朋友接納自己咧？咁所以咧唔被接納嘅話咧，就可能會出現呢啲嘅情緒或者反應啦。好，咁我哋就睇一個影片咁唔知大家有冇 like 呢個 channel 有冇家長有睇嘅？呢個都係啦，網上面經常都有好多片咧，值得我哋去睇嘅。要放低自己各種需要，為仔女犧牲。仲有最重要嘅係，千祈唔好重蹈上一代嘅覆轍，犯自己父母對我哋犯下嘅錯誤。但係父母都係人，都會犯錯。呢種諗法到底會令到我哋成為更加好嘅父母定係會將我哋推向壓力嘅深淵呢？其實，即使成為父母之後，我哋擔當咗新嘅角色同身份，但係都唔會令我哋搖身一變變成一個完美嘅人。我哋仍然會有自己嘅情緒同埋局限。若果家長冇辦法接受自己同理想中父母嘅形象有落差，可能就會感到焦慮同自責。呢種唔接納自己嘅情緒，反而會令到佢哋同理想中嘅父母差距越嚟越大。咁係因為從心理學嘅角度去睇，缺乏自我自發能力嘅人都唔容易接納到其他人。再加上父母喺養育子女過程當中，好容易激發自身潛藏嘅心理創傷。若果冇足夠嘅自覺，就有機會將情緒轉移或者投射到仔女身上。例如父母本身冇乜安全感，會傾向對小朋友嘅未來充滿焦慮。父
母缺乏自我肯定呢，就會慣性咁從負面角度去評價小朋友。若果父母冇辦法從生活中得到滿足感同自尊，就可能揾唔到辦法去接受自己嘅仔女啦。人本主義心理學之父 Carl Rogers 根據自己幾十年嘅臨床心理治療總結得出，只有當一個人能夠接受到自己嘅真實存在，先至可以不斷成長，同其他人嘅關係都會變得真實自然。所謂嘅真實存在，係指我哋每一個人成長到今日，都深受成長環境、過往嘅經歷同埋自身嘅局限等等因素嘅影響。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缺點同優點，有充滿正能量嘅時候，亦都會有負面嘅情緒。自我接納就係以一種溫暖、關愛、親切、寬容同埋體貼嘅態度去對待一個咁樣嘅自己，容許自己犯錯，接受自己每一個感覺，接受自己不完美但係真實嘅樣子，甚至接受自己未必能夠無條件咁接納自己嘅仔女。而你最估唔到嘅係，當父母真正接納咗自己，反而可以令到佢哋更誠實咁面對養育小朋友過程中發生嘅問題，而唔係一味將所有問題都歸咎於小朋友。試諗一下，有4個小朋友淨係想爸爸媽媽陪佢玩，但係有啲父母就會指責仔女：點解你咁難玩㗎？盡咗曳！其實小朋友淨係想得到父母嘅陪伴啫，點解會係曳嘅？父母嘅呢啲反應，好可能係同自身有啲潛藏嘅需要未得到滿足有關，但係自己又唔察覺喎，又或者可能係唔能夠面對自己嘅真實感受，於是就以咁嘅方式將情緒轉移咗喺小朋友嘅身上啦。喺呢個時候，如果家長願意正視自己當下嘅情緒，並且同小朋友講清楚，媽媽而家好攰，需要休息，等我休息完再陪你玩啦。咁樣做唔單止係接納自己，亦都唔會令到小朋友誤以為自己嘅慾望係可恥，應該抑壓同隱藏。下次當我哋發現自己對住小朋友發嬲、無理取鬧嘅時候，可以諗翻一下，到底自己真正嘅感受、想法同埋需要係啲乜？誠實咁同自己講，呢個係我需要自我察覺同埋成長嘅地方，而唔係小朋友有問題需要我糾正。喺小朋友面前，做真誠嘅父母遠比做完美嘅父母重要。咁仲可以教識小朋友，真實嘅人有時會慌張不安、心不在焉，或者疲憊不堪，有時會衝動犯錯，事後仲會感到後悔添。事實上，當小朋友能夠認識到父母嘅真實自我，佢哋就會更敢於向父母展現自己，有助父母同仔女建立一種親密嘅關係，加強彼此嘅理解。如果你都希望小朋友接納自己，誠實咁面對自己嘅需要，咁就先從學習接納自己開始啦。如果你覺得今集嘅內容有用，請你撳 like 同 share， 等我哋可以製作其他更多短片。澤連司機係因為萬斯同即係好嗱，咁啊頭先睇個影片，大家有咩感受？大家會唔會好似頭先影片當中所講嘅？我哋可能翻工或者做嘢嘅時候咧，我哋帶埋一啲情緒翻咗屋企，但係有陣時我哋咧就小朋友可能冇乜做啲乜嘢啫喎，係咪？好似影片嗰度話想同爸爸媽媽同佢玩，但係你可能咧翻到去已經好攰啦，我都試過，係嘛？翻到去已經好攰啦，我唔想玩咯，我想休息，我想攤下，係嘛？但係佢又扯住你，或者係可能啲功課又煩咗你嘅時候咧，其實佢想問你功課啫，可能。但係你已經火起嚟但係你可能咧就唔察覺嘅，但係小朋友就察覺就係你今日有啲異樣，佢聞到陣除，開門嗰刻已經知道哇有啲唔妥係嘛？但係佢選擇同你傾偈或者點樣咧即係想同你玩咧，其實你有冇去真心去回應佢咧？或者你可能將你自己攰嘅你都同佢講咧咁佢其實明白嘅咁小朋友都係我哋屋企人，希望我哋咧都能夠翻到屋企。用個真面目話翻俾佢聽，其實爸爸媽媽都有需要，都要成長嘅爸爸媽媽佢亦都係睇到我哋嘅一個坦白真誠嘅時候咧，佢就同我哋成為一家人啦咁我哋分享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